嚇，租咗個帳篷，呢一個係298蚊一個鐘嘅，兩個洞口，阿妹嘅，睇阿妹釣得幾開心，直頭好似交咗智商稅咁樣，咬都未俾魚咬過阿妹呢邊。哥哥堅持要釣，哥哥堅持要釣，而家暫時冇收穫，俾大家睇睇呢度嘅環境先。呢度係松花江啊，戴翻頂帽。呢度有一個一個嘅帳篷啦，有呢個方形嘅，同埋有啲圓形嘅，圓形啲細少少，198蚊。咩一個釣口嘅啫，我哋兩個釣口。而家呢個位置呢係松花江啊，仲有好多機動遊戲嘅。我哋3點零咧過嚟騎咗馬，其實而家5點零鐘嘅啫，已經天黑晒，成個哈爾濱都已經黑晒啦。然後我哋上去呢就可以睇到成個松花江嘅成個全貌啊！呢邊係一個滑冰啦、溜冰啦，前方仲有好多機動遊戲嘅，有我哋嘅車拖網啦，或者即係有好多機動遊戲等等咧，都圍繞咗喺呢條松花江嘅，轉頭再俾大家睇下。嗱，冰釣完啦，而家就行到翻出嚟呢一個哈爾濱嘅解放碑，亦都係其中一個網紅景點。咁背後呢就係松花江啦。之後而家呢，我哋正前方就係中央大街嚇，但係需要仲要行翻去大概係800-900米就係中央大街啦。呢個廣場呢好熱鬧啊！睇下零下15度啊，而家超凍啊！而家凍唔凍？隻手伸出嚟嘅話，1分鐘都唔夠就即刻已經凍到硬咗啦，冰凍咗啦。哦，睇呢個建築幾靚，呢個歐式嘅建築係好靚嘅，星巴克嚟嘅，呢一棟係星巴克嚟嘅。咁我哋而家就行過去中央大街睇睇。呢隻物女，好似啊，睇下排隊先買到嘅麻地啊蛇膠，呢個係好食嘅。咪呢邊係食其他紅腸啊，仍然係咁多人排隊，好食啊！佢嘅奶香係好濃嘅。我哋比較好奇俄羅斯商店係有咩賣，又去睇一睇先。睇下到底俄羅斯，因為呢度係比較近俄羅斯嘅，所以我哋入嚟睇睇有咩賣。首先入嚟呢一個位置係一啲吊牌啦，俄羅斯嘅餅乾，呢間就係俄羅斯嘅商店啦。哇！呢一個係，呢個係朱古力嚟㗎。哥哥，妹啊。爸爸獎勵我們1人2個啦。好啦，睇下咩買啦。睇下有咩買先。呢個係，佢哋嘅派黃瓜。大香腸妹啊！哇！大肉腸啊！俄羅斯呢邊真係，仲有奶酪好出名嘅。俄羅斯因為佢哋天然環境好啊，所以就好多牛羊啊，所以呢個奶酪特別多。仲有佢哋嘅肉類。你的手機好好看嗎？這個是什麼啊？花茶。花茶。我不用了。花果茶茶呢？中草藥配的。竹分子。有一個試飲嘅花茶。花茶茶一茶呀。佢哋係呢一個艾娃摩爾嘅艾娃呢個公仔頭像好多以前我哋啲北斗翁都有嘅細細個。呢度好多都係朱古力。你睇下
哥哥啊，你睇後面，全部都係嗰個埃華公仔。嗯，呢個係咩啊？哦，全啱係嘛？可以，唔好太大件啊，因為太大件盞嚟攞啊，知道嘛？呢個係咩字啊？咩？邊度有字啊？中國麝香咯，佢繁體啫嘛，用咗中國麝香。你掛杯嚟到中央大街啦！啊，呢度好多俄式嘅西餐廳啊！啊，好多都係俄式嘅西餐廳，唔係俄式嘅一個日用品店。啊，因為哈爾濱亦都係離我哋俄羅斯唔係好遠嘅啫，離隔離嘅俄羅斯。我哋而家要揾間嘢食先，想食鐵鍋燉。哦，呢度好靚啊！我哋揾個地方食鐵鍋燉先。喺長春食過鐵鍋燉得啊，呢邊就想食一個鐵鍋燉排骨。女啊，咁靚你唔影相啊，女？咁靚你唔影相啊？嚇？你唔影相發朋友圈啊？我嘅爸爸嘅眼眉都已經結冰啦，凍到。媽咪嘅都係啊。係啊。我哋揾嗰間三里屯啦，同埋或者係有一間叫造座鐵鍋燉，好似嗰個造座仲比三里屯評分仲要高喎。我哋今晚食燉排骨先啊！嚇點啊女？點啊？係咪好多塊嘅？全部都係排骨嚟㗎，齋排骨。唔係，佢仲好多種嘢㗎嘛。啊！哦，好熱鬧啊！比北京前門大街嗰晚仲要多人啊！啊呢邊係就啲關東煮，一係就係俄羅斯餐廳，就有個殺豬差。我覺得殺豬差我哋食唔慣嘅，因為佢哋啲殺豬差個味道可能我哋唔係好啱，所以就揾其他嘅口味啦。啊呢度嘅樹咧雖然就光脫脫啦，但係就葉咧就凋謝咗嘅，咁啊加咗啲燈飾落去。重新去襯托佢啦，可能由於東南亞嘅呢個詐騙嘅影響，所以導致咗國內咧嗰個旅遊人流咧就暴增啊！我哋都取消咗國外旅行，翻到嚟國內幾個地方去行下啦。今餐繼續食燒烤啊，因為行去嗰個鐵鍋燉路程有10幾分鐘，我哋懶得行，所以咧就揾咗一間都係食東北燒烤嘅。有咩飲啊？走，去睇下有咩飲。呢度最多嘅係啤酒喎，女。嗱，幾多啤酒櫃？佢有駐唱歌手喺度唱歌嘅，其實都 OK 嘅。呢個咩嚟㗎？可以試一杯果汁咯。嗱，飲啤酒嘅，講呢啲。成個啤酒櫃喺度啦，地方都 OK 嘅。咁啊有人喺度唱歌啦，呢頭啦。入到嚟東北虎林園咧。人哋聽東北話嘅女。喐都唔喐下，全部食飽晒啦。哦，呢度有孔雀喎，睇下。哇，幾多雀仔？唔怕，人哋飛得快啊嘛！哇！呢隻超大隻，呢兩隻瞓喺度，20宗超大隻嘅。我哋啲肉都未有機會餵啊！等下佢哋知嚟啊女。東北虎。爸爸，呢啲係做咩㗎？
呢度係人哋其他觀光嘅咯。嗱，其實佢每一個位置咧就有2道關閘門嘅。呢個自動門咧就好安全啦。嗱，對面係關咗嘅，咁呢個位一開啦，一個開一個關，咁就防止有老虎出到去啦。白茫茫的一片。女啊，你都冇機會食，食飽晒啦。这个来了个，快点倒进去，提一下，师傅提一下，我们给他喂一下。哎，来了，来。哎呀，老虎，这个想吃。佢都唔食嘅。那边没人喂。哦。不是，那车没人喂他。哦，我们这边有。他不来呀。吃，你看，那只吃。他想吃。老虎。他不想够这个。对，他想够，再比这高也能够着。来，从这儿来。哦，食飽晒佢都唔食。哦，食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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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陣嚟食你只㗎啦。而家嚟到步行區都可以餵老虎嘅，可以買雞80蚊一隻，同埋買肉都係20蚊一嚿。我哋餵咗肉冇餵雞，睇下呢隻老虎，成隻雞喺度食啊！哦，呢度有隻，走啦走啦走啦。